有冇試過工作到下晝處理緊剪片啊，或者做緊嘢嘅時候，突然間覺得成個人好乾好攰，甚至覺得啲能量好似停滯不前，完全冇晒力咁啊！每當我遇到呢啲情況，我就會隨手攞起呢支3秒嘅 Beauty Water， 哇！真係瞬間醒晒。呢支噴霧最正嘅地方呢，就係含有月桂葉嘅成分，唔單止瞬間補水，仲可以紓解皮膚嘅壓力啦。喺我哋嘅生活入面，好多時微小嘅改變就係愛護自己嘅開始。佢嘅細密嘅噴霧係唔會整花你嘅妝啦，隨時隨地都可以為你嘅身體加油。作為一個能量調頻師，我想話俾大家知，身體其實好似一個導體，皮膚有水分啦，細胞夠飽滿，你嘅能量先至會通嘅。水係傳播能量最好嘅媒介。當你嘅皮膚渴嘅時候，啲好運都好難入屋啦，係咪？喺呢個夏天，隨時保持水潤嘅能量，即刻喺下面留言噴霧，我會私信送你一份夏日補水秘笈，一齊由內到外靚出嚟。